你有冇試過俾動物偷嘢食？我有，呢件事發生喺 Grand Island， 食飯嘅時候竟然俾海鷗偷咗我嘅咕嚕肉，心入面當時係諗海鷗都可以咁囂張咩？後來見到一件海鷗衫，諗起其實我都可以學佢哋，但唔一定要學佢哋偷嘢食，可以學佢哋咁大膽，不過用嚟散發溫暖。衝出大腦 EP2，所以倒數嗰日我就喺超市買熱朱古力，仲印咗貼紙同人講我哋係嚟送暖嘅，唔係搞破壞，費事咁開心嘅日子嚇親人啦。嗰一晚就去咗 Guest Town 派禮，見到有人笑得好開心，又有人同我哋影相，最重要係見到佢哋笑容，嗰一刻我覺得原來暖都可以傳染，世界未必會因為我哋變咗，但至少我哋可以選擇由自己開始，做一個散發溫暖嘅人。呢個就係我初衷。有時有啲嘢真係好荒謬，但係只要你選擇，依然可以有愛有光。新一年不如一齊做個散發暖嘅人啦！